哋而家準備攞蛋糕，攞黃老師嘅蛋糕。我哋而家嚟估下，黃老師收到個蛋糕之後佢係反應嘅。你覺得？佢最近呢個情緒比較波動，我覺得佢係會喊出嚟。佢完全今日應該係唔言不自己，同埋因為佢今日好低能，佢超級攰，我 feel 到。佢攰到嗰個感覺係令到我都好攰，雖然我都本身都好攰。我覺得我唔可以講咁多嘢，可唔可以講多啲？因為我唔係講嘢嘅擔當，你係講嘢嘅，你多嘢講嘅擔當。有 Kobe 就會因為唔想上字幕啦，所以就會直接一堆亂碼或者即係直接 cut 曬啲嘢。而家係呢個7:37，而家行緊過去。我覺得我有啲絕逼要買呢個，係啊，因為我唔想我咁大塊面，我就咁樣。by the way，佢今日係佢哋今日係練舞，然後我哋就聯合埋同佢一齊練舞嘅另外嗰3個人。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wanna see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我冇諗過係你哋咯，我心諗邊撚個敲門？即係佢開門揼柒佢。很難講。上網揾下如何將一個4寸蛋糕分成6件？4寸㗎嘛？係 Y 字形。哦。 출근까진 고작 6시간뿐 알람 시계를